落去㗎，你咁就食唔到嗰啲滋味。我叫你。係啊，嗱，好對路。不過我叫食落去咁好食，你又食係啊？乜清㗎？叫咗頭先嗰啲污濁嘢。望過嚟啊，望過嚟。哦哦哦，好食啊！咁樣衰，唔係嘛？我哋又出發啦，去邊度啊？痴痴呆呆嘅，去日本。而家七個大隊，呢個航海先。阿七個咧歸隊啦，終於歸隊啦。嚟嚇幾全神貫注，呢個領隊一流嘅你個領隊，有你真係玩得開心。有你是最好的。關山寄行李啦，幾開心！寄行李都笑到咪咪嘴咁樣笑啊！係啊，確定。登機啦，老友，打個招呼先。上機啦，老頑童開始出發。啊！終於落機。落雨啊！落機先嚟落雨啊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去榮咁啊食飯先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即係今日嘅行程係今日我哋去攞酒店都翻去到都差唔多6點幾㗎啦。啊，咁今晚咁啊，今晚去居酒屋食飯。係啦，嗰間酒店有咩環境㗎？嗰度咧有溫泉浸嘅，係啊，溫泉，好多嘢攞嘅，咖啡啊、茶啊，咁啊，而家你中意攞就攞。貪心。好多好啦，海鹽，我哋而家去攞車。好多海鹽啊！而家行得。我哋一次通過，實在太肚餓啦，要食咗嘢先。今日エビ丼骨。哦，呢兩個都係我哋嘅。哇，幾もう一正！度お呼びいたしますね。係，同埋呢個係你嘅，同埋嗰個老人還我嘅，呢個係啦。係，唔該晒。我哋哇，唔該你啊！哇，幾豐富，正啊，正啊！佢兩個朋友，我哋一齊啊！哇，好正！呢個係你嘅，呢個。飲餐我哋食拉麵，呢個得啦，而家咕吱音啊，好正！呢個係呢個出名嘅拉麵，呢個機場出名嘅拉麵。good 音啊！幫你影。喂，到咗呢一間啦，今次又係幫襯佢，上次又係幫襯佢， 2年前，年年前年半啦。 23年又係呢間，25年又係呢間。好啦，而家你又去辦手續。先生，我哋兩份證件啦，司機一、司機二。6 and 6 luggage。
我2年前嗰架車咧，其實可以呢個，如果打橫大好多啊！擺，我要驚呢個你一揼車，呢個擺喺度上，嗰個可以擺背囊喎。呢個打橫喺度喎，呢個。係啊，擺邊個啊？你閂咗門先擺啊！你閂咗門。山莊唔要搞啊？應該 OK 冇問題，而家喺度擺得好靚，比我上次呢個打橫。呢架車比較我上次比較大一啲。攞係啊，我攞埋一架餐先。乜嘢啊？有開機。得。好啦，出資搞掂，出車。我唔得閒揸機，阿天早揸機。使唔使咁大聲啊你？收唔到音。唔係你啊，唔係你啊，佢因為大聲，跟住你仲大聲，發神經。我哋而家去高山，要幾多米啊？佢都唔明白，因為個收音喺呢度，我唔大聲前係收唔到音。唔該咧，後邊開少少冷氣。開咗啦，開咗啦。我哋自己開。好啊，哥仔，冇冷氣。我呢一度咧，啊有啦，我哋自己開嘅，唔使求。有啦。食起咗。大鐘後邊有冇冷氣？個卡翻嚟嘅啱啊。係。我哋咧今次咧同23年嗰個路程咧係一樣，依然係呢個做司機，呢個做副駕，換咗2個人物。呢兩個運乜冇掛住瞓覺咧？呢兩個有一個都會瞓嘅，揞面嗰個啊。今次到啊，七嫂坐尾。Hello， 守尾門啊！走尾門。係啊，守得住嘅。我都係坐呢度。希望唔會常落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加咗2個鐘頭車喺度休息站，加油放水。喂爺，你去邊啊？加油！加油！放水係嘛？加油！嗱，而家全部落車伸展下先，屈曲泰羅第一集。去邊啊？休息室啊！去邊啊？真啲行。去邊啊？我又去。可以去咩㗎嘛？而家繼續出發高山之旅。就算你白川鄉再上㗎，都繼續去㗎。我哋喺高山去白川鄉㗎，繼續去㗎。或者你話有冇完冇㗎？你話但係去到高山就完啦。其實高山你轉到就完啦。我哋仲有大約1個鐘頭車程先到酒店，咁就要睇呢個車手點啦。如果充滿鬥志嘅。幾經辛苦啊，揸咗4粒鐘啊，係我揸，終於嚟到啦，呢個飛驒高山酒店啦，而家係攞張好，等搬行李攞房先。呢間酒店啊，23年已經嚟過一次啦，今次再嚟翻呢度，呢度係唔錯㗎，真係唔錯。不過我要睇住架車，我哋入去攞房先。終於嚟到啦，坐3個鐘頭飛機，4個鐘頭車，呢4個鐘頭都係我揸，架車就大，幾舒服。不過咧，力度就爭啲，揸得慢，時間長咗少少。入到嚟啦，呢間係我哋個房間啦。就是這樣的細間，好細間啊！真係好細間。日本啲房真係冇辦法，就係咁簡單啦，一眼見晒。好同韓國都係咁。係啊，即係同大陸啲爭好遠。呢個就係衛生巾啊，就係咁簡單。衛生間啊，唔係衛生巾啊。衛生巾啊 ，OK， 我哋要放低行李啦。出嚟揾嘢食，就去翻2年前，唔使啦。我睇翻2年前去翻食嗰間。就食呢間啦。
估計㗎。有位啊，有位。影相啊！唔係啊，我哋咧而家咧就開始叫嘢食啦。食翻2年前嘅嘢。 2年前嚟嘅居酒屋，揸咗4個鐘頭食第2餐嘅晚飯，食呢啲。3個大房，你啲朋友係我啲損友，我啲轉燒咯，我哋啲損友。揸機嗰個就好友係嘛？有冇當啊？有冇當啊？嗌個當俾佢。唔好攞電就喺度食。啲口入啲嗰啲味咧，等我肚咗。你睇佢，跟住食蛋啦，豉油浸咁啊！呢啲叫豉油漬，跟住蛋啦，哎呀，咁大個蛋我食唔到得㗎，你成㗎。個塞落去㗎，你咁就食唔到嗰啲滋味。我叫你。係啊，嗱，不過我叫食落去咁好食，你又食係啊？乜清㗎？叫頭先嗰啲污濁嘢，望過嚟啊，望過嚟。哦哦哦！好食啊！咁樣衰，唔係啊嘛？我而家食飯咗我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少少流啊！因為個蛋本身個味咁正，清一清個口，唔錯，好香蛋味啊！係個蛋好香。係唔錯，真係好錯，係啊，個蛋即係嗰個味嗰樣好好味，正乜蛋好正。幾錢啊？24元啊！ 24,000， 5、4都20、400幾蚊。食得400幾蚊啊！梗唔止啊，黐線咩啊！24,000喎，1萬就500啦，你估而家喺佛山1000啊茶夾50。1200蚊啊，你食咗？1200蚊啊？哇，好貴啊！唔貴，1200蚊。餐好啦，我哋食飽飽啦。拜拜。呢個醉酒屋啲嘢 OK 嘅，不過飲到而家飲多啲少少啤酒咧，有少少醉意啊，要早啲翻去唞啊。明天再嚟過，拜拜。你屋企買呢個，拜拜。唔係呢個，你下得屋企冇呢個窿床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